五一嚟中山睇樓，咁呢個假期大家梗係唔好嘥咗佢啦。咁但係五一邊啲樓可以睇，邊啲樓唔好嘥時間，因為係踩坑嘅盤呢。咁小梁總咧亦都幫大家總結咗一下嚇，五一我哋邊啲盤更加適合我哋去睇，同埋我哋嘅預算能夠買邊啲盤可能會更加合適。咁啊幫你慳啲時間，好唔好？幫你做好攻略啦。嗱，各位朋友，咁啊提前祝你哋五一假期快樂先。咁啊而家直頭開始嗱。咁啊，五一我哋肯定係首選翻，都係我哋嘅主城區啦，係咪？我哋可以行深通道坐車過嚟啦，亦都可以行港珠澳大橋過嚟，然之後經過坦洲，行翻呢個坦洲快線嚟到我哋嘅主城區東區。好，咁都係嗰句話，其實我先同大家講下最核心嗰幾個，從平到貴，好唔好？嗱，咁其實喺中山嚟講，100萬左右嘅樓盤，首先主要推介其實都係火炬嘅博愛路板塊。東區同火炬交界嘅博愛路板塊，咁我先講核心區位就係我哋呢一個我哋門店，我哋自己間店隔離嘅呢幾個屋苑下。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遠洋新天地 ，OK。咁遠洋新天地嘅話咧，而家呢個樓盤五一嘅話咧，作為呢個促銷係非常之大㗎。咁呢個盤我哋而家主要係23、24座啦。咁24座嘅大戶型啦，140平嘅橫廳啦，我哋而家125平啦。特別140幾平啊！而家係主要出貨呢個單位嘅。咁大橫廳啦，我哋嘅價錢其實係非常之性價比高，一房一格，大概價錢嚇11000左右，裝修全部俾晒你。咁包括啲89平方嘅戶型啦，三房一衛啦，89平純南向23座啦，呢個係比較適合我哋選擇嘅一個100萬左右嘅屋苑下。咁再過翻嚟啦，我哋嘅第二個係我哋嘅咩啊？傲風天譽啦，冇錯。OK， 咁啊先講簡德啦，唔簡德嗰啲等下最喺後邊再同大家講啦，好唔好？嗱，咁第二個就係話咧，傲風天譽而家嘅6座嘅89平啦，同埋86平啦，我哋可以重點關注嘅喎。咁總價預算低啲咪86咯，係咪？咁亦或者係11座嘅北向嘅單位，但其實小梁總唔係好建議咯。希望大家都係加翻10萬8萬嘅預算，選翻6座嘅89平睇翻花園嘅。OK， 咁當然啦，9座嚇170平方，如果大戶型嘅朋友咧，呢個其實大家可以重點關注，因為而家新家推出嚟個視線同埋位置係非常之正嘅。咁小梁總亦都係今朝早上緊急幫大家拍咗一期，大家亦都可以關注翻下。係啦，咁除咗呢兩個屋苑之外咧，喂，仲有邊啲位OK 啲㗎？咁樣其實大家亦都可以關注翻我哋主城區呢個片區。第一個德寶怡高嘅德區比較平嚇，大概喺8000蚊左右嘅價錢，有啲我哋無坯嘅124純藍，景色好靚嘅。但係今年上半年已經賣咗好多出去啦，其實冇咩貨，呢個係二手嚇。咁我哋二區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考慮翻108方22、23樓，同大家已經拍過，應該係未嚟得切 send 出去啊。咁呢條片嘅話咧，其實亦都同大家再播一播啦。108方嘅3房可以主要關注嘅，咁德寶如果未來而家重點關注都係116嘅11座同埋12座，咁同埋我哋嘅超大戶型8座同埋9座219、234。咁而家價位嘅話咧，其實喺12000幾，仲要送埋車位嘅，各位朋友。係啦，咁啊再翻嚟啦，咁啊再到後邊嘅紅隧一品啦。咁紅隧一品嘅話咧，亦都同大家講重點關注翻110平米嘅單位。咁而家嘅話咧，亦都有送車位嘅優惠，亦都有送產權車位嘅優惠嚇。咁大家揸緊時間，咁亦都同大家再播一部紅隧一品嘅163平米4房3衛嘅單位，其實已經唔多啦。而家剩翻2樓、4樓、5樓、10樓已經賣咗啦。咁但係小梁總手上而家有一套二手房，裝修好嘅，性價比非常之高，比10樓嗰度要平好多。咁你哋如果有想要呢一隻單位嘅，記得亦都揸緊時間啦。OK， 咁呢個係4房3衛。咁OK， 喂，你全部講晒啲可以睇嘅喎，邊啲盤唔可以睇？費事大家嘥大家時間啊！嗱，咁啊盡量咧就唔好睇官嶺啦。點解官嶺唔好睇啊？喂，大佬，係咪？11000蚊一平喎，仲要送幾件套喎。咁啊雲頂都好平喎，幾千蚊一平喎。呢兩個盤大家盡量唔好睇下，因為咧呢一條路咧係我哋嘅中開高速、中洋高速同埋我哋嘅南外環呢一條路嚟嘅，所以呢兩個屋苑嘅話咧，相對嚟講會非常之嘈。同埋呢兩個屋苑嘅話咧，其實我同大家講就係話，未來進入二手市場呢啲屋苑會賣唔出去嘅。OK， 咁啊除咗呢兩個之外咧，亦都同大家講一講下火炬嘅核心區嘅話咧，我哋嘅中澳和悦春府嚇，大家呢個盤而家首期非常之低，幾萬蚊就可以買㗎啦。咁亦都同大家講就係話，唔係價錢問題，唔係首期問題，大家唔好嘥時間去買。兩梯6伙，收樓時間遲。中澳咧其實喺
坦洲賣得唔錯，佢而家喺呢個位仲係用緊坦洲嗰套方案去打你哋香港朋友，所以嘅話咧，呢個屋苑盡量避開啊，唔好嘥時間去睇。OK， 係啦，咁除咗呢個位之外，喂，咁仲有啲咩嘢可以揀啊？有得同各位朋友講下，最核心嘅區位而家亦都係我哋中山最貴嘅地方係一個石岐經濟總部同埋東區啦。OK， 咁東區嘅話咧，好多朋友睇翻保利朗悅啦，係啦，保利朗悅啦，如果4代住宅，大家想要追求更加闊綽啲嘅位置嘅4代住宅嘅保利啦，同埋龍湖而家冇咩貨啦，係啦，咁得翻幾間啫。咁然之後就係話我哋陰陽漁神啦，同埋綠城啦，各位朋友如果想要關注翻第4代住宅啦，當然都可以睇嘅，係啦，當然都可以睇嘅。咁但係就係話同大家講下。如果你要追求養老居住嘅，又唔係好多人住嘅，其實都唔一定關注4代住宅嘅，因為4代住宅其實就係而家啱啱進入市場，所以佢有定價權，係啦。咁因為佢未正式經歷咗我哋叫做二手市場嘅洗禮，所以其實佢未真正得到呢個市場嘅價錢嘅考驗嘅。咁所以而家佢價錢咧賣到大概係咪最初嘅17,000到而家嘅22,300、24,000嘅備案價錢。係相對嚟講比較貴啲嘅，咁如果你想要咁大隻嘅，其實小梁總亦都可以建議大家花時間，我哋可以睇翻德寶怡高啦，同埋喜匯啦，係咪啊？呢啲都可以參考時間嘛。當然啦，同埋喜匯嘅173其實我都可以重點關注嘅，300零萬大家可以搞掂帶裝修，而且私人定制嘅感覺非常之唔錯嘅。OK， 咁除咗呢啲之外，喂，咁呢啲位置全部都可以買咩？唔係嚇，同大家亦都講一講啦嚇。咁香港特別係香港朋友過到嚟啦，你哋唔係好清楚，亦都深圳啲朋友過到嚟啦。咁大家咧，中山嘅108天戀啦，中山嘅君悅府啦，同埋中山嘅呢個天譽啊，108嘅公寓呢一陣咧，我哋叫東區經理總部。而家個規劃圖好靚嘅，但係呢個區位其實已經發展咗好多年啦。小梁總2021年已經喺保利嗰度賣樓啦，到而家為止呢度已經發展咗係應該係6年時間啦，6、7年啦，5、6年。所以呢個區位其實而家只有小丁丁嘅嘢出嚟。即係非常之少啊，嗰個進展啊，所以其實呢一陣地方啦，包括呢個寶龍城嚇，呢度係我哋嘅東區嘅寶龍城，呢度亦都係非常之多人推介過去睇嘅一個位嚇。嗱，呢個規劃圖非常之靚仔㗎，但係而家你哋去行你就知啦，唔好嘥時間去售樓部，好唔好？因為真係唔係好推介。包括呢個寶龍城 ，OK， 咁保利天郡嘅話咧，寶龍城係爛過尾嘅，寶龍城呢度交付係好差嘅，你完全唔在乎冇所謂。咁保利天郡咧，其實一手嘅話咧，其實而家買嘅價錢都相對嚟講係叫做唔夠二手嘅性價比高。咁如果你哋想關注呢個屋苑，因為呢度比較慢啊，成個發展。但係如果你哋想關注嘅話咧，小梁總手上而家有一套118平方，個價錢可以去到168萬。咁售樓部而家賣緊接近180萬，呢個價錢優勢。最主要就係咩啊？我二手房嗰套咧係9棟，中間位置唔係好嘈，而且個視野開闊。好嗱。咁呢兩個 pass，呢個睇二手係啦。咁呢啲再過翻嚟啦，就係核心區位啦，係咪先？係啦。咁咁有啲朋友話：喂，我西區我都想了解下喎，好多鄰居買咗西區喎，咁樣。包括我哋中山主城區嘅各位朋友，嗱，我哋東星啦、小欖啦、古鎮啦、橫欄啦，包括沙溪嘅朋友，好多人中意西區噶嘛，係咪？嗱，咁各位朋友咧，西區嘅話咧，而家其實天鵝堡已經全部賣晒啦。咁其實西區嚟嚟去去都係而家剩翻我哋嘅華潤日行4季啦，同埋我哋嘅幸福匯4期。咁幸福匯4期嘅話咧，而家係13888一口價。咁再過翻嚟呢個位就係華潤4季嘅話咧，其實價錢都冇咩大嘅變動。咁而家剩翻嘅貨其實唔算多，大家亦都可以參考翻二手嘅一啲筍盤。二手嘅一啲筍盤可能有啲樓層比較靚，同埋位置相對靠前排唔靠後邊嗰排嘅輕軌。都有啲貨出緊嚟，咁大家如果想關注呢個小區嘅，亦都可以隨時聯繫小梁總。OK， 咁然之後嘅話，再同大家講下，如果關注翻學區嘅中山朋友咧，嗱，朗詩金鐘湖啦，延期交樓啦，咁再過翻嚟嘅話就係話，隔離呢個利和文華里啦，亦都而家喺度做緊清盤嘅優惠。咁龍悅軒咧，而家去到15000以上嘅價錢出緊貨，15000左右嘅價錢出緊貨。咁過翻嚟呢個文華里嘅話咧，我哋如果喺呢度睇個130平方嘅積咧，其實呢個位置可以買到180幾嘅嗰個積啊。所以嘅話咧，大家各位朋友其實如果都係淨係關注翻學區，其實我覺得而家文華里而家呢個價錢都足夠性價比。雖然真係個位置麻麻地，但係而家個價位擺喺度。而
而且俾埋個裝修，而且所有嘅配套都一樣嘅嚇。當然呢個位置有少少嘅缺陷嚇，亦都係俾條路夾住嘅感覺嘅。咁朗詩嘅話啦，好多朋友就好記嘅啊。咁啊，因為呢度隔離啦，人又有醫院啦，呢度有墳場，呢度有嗰個燒烤場啦，所以好多朋友都會記呢個盤。咁但係呢個盤而家嘅性價比都係一房一價嘅，價錢非常之平噶嚇。咁但係香港朋友就唔建議啦。OK， 嗱咁再過翻嚟啦。OK， 最後一站，各位朋友。OK， 最後一站就係遠洋天鑄同埋奇灣悅來啦。呢兩個盤咧，小梁總一如既往都係覺得大家盡量收一收，因為而家咁嘅價錢，而家呢一邊嘅價錢，包括遠洋天鑄南區嚇，仲要賣得貴過東區啊！南區仲要賣得貴過東區，你話死唔死真係？咩原因啊？因為多香港朋友買，因為呢度仲要賣得比你哋接受到高價錢，係啦。咁啊，所以其實呢啲位置其實盡量大家都唔好掂咯，係啦。咁啊，再過翻嚟就係我哋嘅三鄉三淡片區，三鄉、板湖、神灣呢三個盤嚇，大家唔好掂嚇。包括而家近期又出嚟話遠洋繁花呢嘅4期喎，千祈唔好買。OK， 再翻嚟三鄉，亦都盡量唔好掂。咁有啲係中意坦洲嘅，亦都同大家講下，坦洲嘅話，我哋盡量嚇。咁其實有資金嘅，大家咪買翻嘉景香城咯，係咪比較安全比較好啲？咁同埋年底就會收樓啦嘛。咁然之後，大家亦都可以關注翻3期一啲二手嘅筍盤，其實唔怕嘅。二手嘅筍盤而家都有啲可以揀擇得比較 OK 嘅。咁啊，其實嚟去坦洲都呢幾個盤。咁啊，裕豐名門啦，利用率比較高啲，係咪？咁啊，而家性價比都超高嘅。而家性價比有啲口價單位出嚟，大家去慢慢傾。有想法亦都可以約小梁總幫你一齊去劈佢。咁啊，中澳春城稍為遠啲啦，係啦。咁睇情況啦。其實呢兩個就相對嚟講係叫做係實際啲㗎啦。OK。咁啊，國際花城大家就費事嘥時間去睇啦。呢個盤咧都係覺得大家唔好嘥時間去睇下，因為個位置上嚟講咧會比較差啲。我哋要麼就唔買坦洲，要麼買坦洲，我哋就買坦洲最好嘅位置，又或者買坦洲最好嘅屋苑。所以啱先嗰兩個就係㗎啦。咁其他嗰啲就嘥大家時間嘅。好啦，各位朋友，咁啊5·1希望你哋玩得開心，嚟中山睇樓亦都睇得開心，落訂前謹慎啲。咁如果想要真係了解中山詳細啲嘅，亦都歡迎大家嚟到小梁總嘅門店，我哋一齊飲杯茶，一齊研究下中山，再出發邊個屋苑更加啱你，好唔好？好，祝大家5·1假期快樂！